Hello， 今期同大家介紹呢個盤咧，係位於我哋嘅火炬開發區嘅澳門地產商開發嘅澳豐天悅啦。依家我所在嘅位置咧，就係我哋嘅屋苑樓下嘅一個屋苑花園啦，係非常之 OK 嘅別墅啦，加埋我哋嘅洋房啦，仲有我哋嘅平層啦，全部都係做好晒嘅。而且咧呢度交通咧都係好方便嘅喎，去到我哋嘅博覽中心啦，都係5分鐘嘅時間；去到我哋嘅超市啦，有我哋嘅利和廣場啦、Coco City 啦、富逸城啦，都係10分鐘時間喎。而且呢度咧去我哋嘅開發區醫院咧，都係5分鐘時間；去到我哋嘅中心站咧，都係10分鐘啊。而且交通非常之方便啦。而且呢度咧去到我哋嘅深圳前海咧，都係30分鐘；返到我哋嘅香港咧，都係1個鐘就 OK 啦。好嘅，依家配套齊全啦，非常之 OK 啊！即刻帶大家去食樓睇睇。依家返到你哋屋企喎，一入嚟咧呢個密碼鎖門咧係完全贈送俾你嘅，再到一個倒釘嘅鞋櫃啦，全部都係做好晒嘅。再睇翻我哋嘅就餐單位，4個人坐咧都係非常之大嘅空間感咧，都係非常之溫馨嘅。再睇翻我哋嘅廚房3件套咧，全部都係做好晒，係國際品牌嚟嘅。冰箱位咧都係預留咗位置俾我哋嘅。再睇翻我哋嘅細露台、洗衣機位、晾衫完全都冇問題，係非常之 OK 嘅。好嘅，依家再睇翻我哋嘅客廳，呢個客廳咧都有4米嘅開間，而且咧一家人坐住呢度咧睇下電視咧都係非常之溫馨嘅。再睇翻外邊嘅景觀，呢個露台景觀咧都係非常之 OK 嘅，大家感受一下啦。OK， 再睇翻我哋嘅休息區。一入嚟咧，我哋嘅休息區咧，呢度係做咗一個3段式嘅乾濕分離洗手間嘅，全部都做好晒。再睇翻呢一邊咧，係做咗一個客房嘅，採光咧都係非常之通透噶，空間感都係非常之 OK 嘅。再睇翻呢度咧，可以做一個公主房，景觀都係 OK， 三邊落床位都可以做得到嘅。再睇翻我哋嘅主人房啦，呢個主人房咧空間感都係 OK 嘅喎，三邊落床位，景觀咧都係非常之 OK 嘅。好嘅，依家再跟住我鏡頭去睇翻我哋嘅交付標準。Hello， 依家就係帶你哋嚟睇我哋嘅交付標準啦。呢個門咧一樣係一模一樣嘅，贈送俾你嘅。然後咧到時候呢度做鞋櫃完全都 OK 嘅。OK， 再睇翻我哋嘅廚房啦，大家感受一下廚房嘅空間感咧都係非常之大嘅，而且3件套全部都做好晒俾你喎。再睇翻呢個飯廳都係預留咗位置嘅。呢個客廳咧空間感都係非常之大噶，到時候放緊沙發啊、電視機啊，完全冇問題。再睇翻外邊嘅景觀，大家 view 感受一下啦，唔使我講啦，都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再睇翻我哋嘅休息區嘅交標啦，好嘅，呢個咧係我哋嘅洗手間啦，全部都係做好晒嘅。然後呢度咧係一個客房嚟嘅，全部都係交標喎，大家感受一下啦。呢度咧到時候咧都可以做一個3邊落床位嘅房間，都係非常之 OK 嘅。好嘅，再嚟到主人房啦，呢個交標咧係做到有一個乾濕分離洗手間嘅，而且廁所門咧係唔對住我哋嘅床嘅。呢邊咧到時候做嘅3邊落床位都係非常之 OK 喎，呢個景觀咧都係非常之靚噶，大家感受一下啦。好嘅，示範單位就睇晒啦。依家買樓有咩着數先？依家買樓嘅話送全屋家私家電俾你啊！有興趣嘅點下邊鏈接 WhatsApp Lily， 我帶你哋實景睇樓啦。